記唔記得正話我哋話，我哋喺個模型裏邊咧講咗鯊魚嘅出生率、鯊魚嘅死亡率嚇，咁但係預測出嚟嘅結果咧同實際嘅數據唔一致。咁當然啦，因為我哋都未將嗰個海龜嗰部分加入去，包括入去我哋模型嗰度。好啦，咁跟住咧佢就一步一步咁樣按住嗰個工作區域裏邊要求我哋做嘅嘢，咪一直做咯。佢話咧利用一啲嗰個生物學家嘅報告，生物學家報告喺邊度啊？咪呢度咯，係咪啊？即係個生物學家報告1啊嘛。咁佢話咧去發展埋關於海龜嘅嗰個模型。係喎，海龜我哋都未將啲資料擺入去咁。咁睇睇嗰個生物學家報告，生物學家報告話咧，海龜嘅出生率係50%，海龜嘅死亡率係10%嚇。咁咧就跟住佢就話咧，海龜係鯊魚嘅主要嘅食糧嚇，即係啲鯊魚咧食好多海龜嚇。好啦，咁我哋咧將呢啲資料擺入去，點擺入去啊？咪一樣咯，將個出生率，海龜嘅出生率，撳一撳呢個原點，海龜嘅出生率指去海龜嗰度嚇，係綠色嘅線表示正向關係，啱啦，因為出生率越高，海龜嘅數量就越多。海龜出生率幾多啊？呢度話50%，咁所以我哋將佢調整到50%。我哋點知啊？因為我哋按正話嗰個一步一步咁做，我哋學到嘅嚇。跟住我哋將嗰個海龜嘅自然死亡率拉落去嗰個模型空間、模型嘅區域嗰度嚇，咁又係啦，點一點嗰個點擊嘅原點，拉一個箭嘴出嚟，指向個海龜。我哋拉出咗一條綠色嘅實線，記住綠色實線，正話阿 Kim 已經教咗我哋，呢個係表示緊一個正向嘅關係、正面嘅關係，即係話出生率越高，死亡率越高嚇，對比係死亡率越高，海龜嘅數量點啊？海龜嘅數量唔會越多噶嘛，應該越少噶嘛，所以咧死亡率同埋海龜之間係一個反面嘅關係。點樣樣將一個正面嘅實線嘅正面關係變成一個反面關係啊？我哋話撳一撳嗰個彎彎地好似循環咁樣嘅符號，就可以變成一個反面嘅關係。跟住我哋根據左手邊嘅生物學家報告話俾我哋聽，海龜嘅自然死亡率係10%，咁我哋要將個10%要概括包括入去我哋嘅模型裏邊啊。咁咧睇睇呢個就係我哋根據左手邊嘅生物學家嘅報告建立到嘅模型，完成啦。完成咗之後點啊？好似正話講啊，我哋建立咗模型啦，試下撳執行，睇下效果點樣樣。因為佢跟住問我哋建立咗呢個模型之後，同嗰個實際數據係吻合定係不吻合？我哋咪撳一撳嗰個 one，撳執行，睇下嗰個實線、虛線是否吻合。撳咯喎，好明顯實線同虛線係唔吻合、不吻合嘅。譬如我哋話藍色係代表藍線代表緊海龜。我哋嘅實線預測咧，海龜係咩咧？海龜係第一年之後咧，哇，個數量咧不斷上升，但係實際咩？實際你見到咧又高又低，又高又低，係咪？咁所以咧就至少喺嗰個海龜上面就不吻合，鯊魚都唔吻合㗎。鯊魚你見到咧實線去到第3年就全部變0，即係所有鯊魚死晒，冇晒鯊魚。所以但係實際虛線嗰度你見到鯊魚嘅數量有高有低，有高有低，所以咩？所以好明顯係不吻合嘅。咁所以我哋就話俾個阿 Kim 知，唔吻合嘅。咁佢會問啦，喂，有咩理由咧？咁啊，有幾個理由嘅咁。因為兩種物種開頭嘅時候個數量我哋未講清楚，係因為仲有其他嘅物種冇包括進去，因為有水污染，定係因為我哋冇注意到、冇計算到鯊魚會食海龜？睇下係咪？生物學家講咩？海龜係鯊魚嘅主要食糧。
係喎，我哋冇將呢個鯊魚會食海龜呢個因素擺入去我哋計算入去我哋模型嗰度，咁所以咪我哋欠缺咗一啲因素嚇，冇包括到一啲重要嘅因素，咁所以個模型同埋實際數據咪不一致咯，係嘛？下一步唔使問啦，就梗係咩？梗係包括埋呢一個鯊魚食海龜嘅情況。咁所以完成咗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提交啦。當然正話嗰度咧，我哋都可以，如果你冇信心嘅話咧，可以睇下嗰個 example 嚇。example 咧佢有啲相似嘅情況，不過用另外一啲物種生物物種嚟到去俾一啲靈感我哋嚇。咁我哋如果睇一睇佢，咁我哋咧就會知道我哋呢一部分點做嚇。好啦，咁做完之後咧，我覺得我都有信心啦，咁啊想提交，咁我哋就撳右手邊啊，呢次咧真係撳黃色啦，撳黃色嘅意思即係我全部完成咗佢啦。OK， 記住藍色係表示咩？表示緊一步一步按住阿 Kim 嘅做法去做。OK， 藍色咧我哋可以翻轉頭嘅嚇，黃色嘅表示咩？表示我哋完成啦，落下一個階段嚇。咁咧每一次如果我哋落下一步咧，翻唔到轉頭咧，嗰個平台都會溫馨提示我哋嚇。咦，你提交噶啦噃？提交咗之後唔可以翻去呢頁噶咯喎，唔可以再改噶咯喎，係唔係真係提交啊？咁如果你話啊，喂，我想再睇多次嚇，咁你咪保留喺原底嗰頁嗰度咯。如果你話啊，我已經我都有信心提交啦，咁嚇，咁我哋就撳提交。咁要提交嘅時候咧，佢就話佢都會問你嘅，你覺得你做得有冇信心啊？咁如果我話我都幾有信心嘅，咁咪撳我有信心完成嚇，我做得幾好咁樣嚇，咁跟住咧我就可以撳睇下佢俾個答案我哋，佢咧就話呢個就正確答案，正話我哋提交呢個答案，呢個答案咧就你見到咧就實線同虛線唔一致嘅。佢俾個正確答案你哋，我哋係一樣嘅，所以咧我哋嘅答案係啱嘅，係啱嘅。好，咁跟住咧完成咗之後咧，跟住就可以繼續落下一步，因為我哋見到咧喺嗰個工作區域裏邊咧，我哋已經完成晒啦，咁我哋就可以 continue to next task 啊，繼續下一個任務。咁我就撳黃色嘅繼續下一個任務。好下一個任務，我哋喺下一條片再繼續同大家介紹。